一對咧香港嘅夫妻喺內地養一部6座車，竟然係呢個數喎！其實咧一早就想同大家分享㗎啦，我而家足足咧揸咗3年車啦，有資格同你哋分享啦。嗱，講開咧中山呢一邊，我屋企樓下咧個車位400蚊一個月，我哋部車咧係真程式㗎。咁如果咧淨係喺中山市區裏邊走嘅話咧，一個月160蚊電費，而家加埋咧就係咁多錢啦，560蚊。仲有咧，我見到好多 friend 咧都話買電車有續航焦慮喎。其實咧，我已經出去玩 N 咁多次啦。咁我發現咧，高速上面咧有好多嘅服務區，都有好多充電樁㗎。其實咧，好似我哋呢啲退休人士咧，專揀咧錯峰出行，所以咧服務區嗰啲充電樁都任我哋揀㗎。咁你咧揸到咁上下咧，都要唞下㗎嘛。飲杯咖啡，去個廁所都已經10幾20分鐘啦。咁你都已經可以充得七七八八，又可以去玩啦。再加上咧，我哋部車係真程式嘅，又可以入油，又可以充電，都係6個幾就已經有1 litre 啦。去到邊度咧，我哋都唔會心掛掛㗎。所以咧，我停車場費啦，再加埋我入電嘅費用咧，每一個月咧就係560蚊啊！你哋覺得咧，仲有啲咩要補充嘅咧？喺評論區講俾我聽啊！